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海南雞王咧，同大家一齊去揾食嘅時間啦。今日呢條片咧比較特別，因為呢間餐廳咧之前就輕輕介紹過啦。其實咧就係喺我返工嘅地方附近，亦即係紅磡啊。咁啊，之前都食過一兩次，咁啊影咗啲相。咁呢間咧就係一間泰國嘅餐廳，叫做金房。上一次嚟食呢，就係食海南雞，咁啊拍嗰條片呢，就簡單介紹過啦。之後有網友呢去幫襯過，就覺得就平平無奇，不外如是啊。咁咧我就今次呢，就特登再去試下。咁啊當然啦，今次我就唔係食海南雞啦，我就食佢另外一樣嘢，因為都係我同事介紹話幾好食嘅，就係嗰個海鮮炒河啊。咁啊睇下佢今次嘅質素係點樣。今次叫呢個炒河呢，就56蚊，咁啊本身係跟杯熱飲同埋呢有個例湯送嘅。咁啊本身呢，就例湯我就唔知有得送啊，因為我以為係海南雞先至有啊。咁啊嚟嘅時候呢，話杯檸水呢，嗰啲檸檬都幾厚切喎，咁啊俾得幾多，咁啊飲落去都冇乜苦澀味嘅，正正常常啦。呢碗例湯呢，就唔係好夠熱啊，咁啊陣間講下點解，但係個味呢，亦都比較鹹少少。今次又冇雞腳啊。咁啊，到翻呢個主角咧，就係呢一個嘅呢一個炒河啦，呢個海鮮炒河啦。咁啊，之前咧我個同事介紹我食嘅，影咗張相俾我睇嗰時咧，都幾足料下嘅。咁特別咧有我比較中意嘅粟米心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真係可以試到啦。咁但係咧我自己就覺得真係相對係一般少少，可能係因為今日呢個今日嘅問題。首先有啲河粉咧就一嚿嚿黐埋，都比較碎一啲啊。咁佢係啲比較厚身嘅河粉，咁而所謂嘅海鮮呢，咁啊主要呢就會係一啲魷魚就比較多啦，有啲魷魚鬚，亦都有啲魷魚片呢。食落去呢係比較硬身少少嘅，咁啊都要啲嚼力呢先可以嚼到，消化呢都驚呢有啲影響咗個消化。粟米心係我最愛啦，咁啊今次都有幾條啦，亦都有幾條芥蘭喺度啦，咁啊都係正正常常嘅味道啦，就冇乜話好特別。咁啊，然後亦都揾到一隻嘅大蝦啦，蝦肉係都幾爽下嘅，都做得幾唔錯。而另外呢一個呢比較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呢佢有一隻呢都幾大隻嘅呢個嘅帶子啊。咁呢個帶子呢，就你話係咪好靚嗰啲呢？定係急凍嗰啲啊？10成10都一定係急凍㗎啦。咁啊食落去呢，其實無論係粒帶子、大蝦定還是係嗰個河粉咧，個味道同埋啲魷魚咧，個味道咧都係比較淡口一啲嘅。海鮮類咧，甚至係可以話咧係基本上係完全冇乜味咁滯，食落去係好似係灼熟佢咁樣嘅啫。咁啊，一啲底味啊、少少鹽啊嗰啲咧都冇乜嘅。咁我就覺得係真係比較一般啲，再加上個河粉呢，有啲比較碎啦，而且呢，佢亦都係啲厚身嘅河粉，厚搭搭咁樣呢。咁你變咗食起上嚟呢個味道呢，就唔係好濃啊。咁啊，即係簡單嚟講呢，其實就唔係好夠味咯。咁加埋啲河粉偏碎呢，其實我就覺得係真係幾一般。至於個湯咧就啱啱相反啊，今次咧唔知係咪落重咗料啊，就比較鹹少少啊。咁啊，但係至於話唔夠熱嗰個原因咧，就係我估計咧就本身因為姐姐送嚟嘅時候咧，就連埋杯嘢飲一齊送嘅。咁啊，但係嚟到我張台嘅時候咧，就淨係擺低咗杯嘢飲，個湯咧就跟住去咗隔離台，兜咗幾個圈之後咧，就原碗湯就送翻俾我。咁啊，咁樣左兜右兜咧，有冇影響？我覺得就一定有啦。飲落去就唔係話凍嗰啲嘅，只不過係唔夠熱咯。如果同翻上次食海南雞飯嗰個例湯相比咧，上次嗰個就有雞腳啦，冇咁鹹啦，同埋咧熱啲嘅。今日咧再同長家影多一個下午茶餐啊，同一間餐廳就食咗呢一個船河，咁啊要咗金邊粉，就係呢隻肥牛嘅船河金邊粉。其實我係第一次咧就食呢個船麵嘅，咁啊都知道佢係用牛血做嘅，牛血湯嚟去做嘅嗰個湯底。咁啊今次你見到咧都相當結身，好濃郁嘅味道咧，又唔會過鹹喎，啱啱好喎。
肥牛嚟講呢，就應該都會有啲比較普通嘅肥牛啦。咁啊，時間呢都應該係過咗少少嘅，所以都係有啲鞋同埋有啲韌嘅。咁啊，金邊粉呢就比較幼身一啲啦。咁啊，食落去呢都比較，亦都係同樣比較腍嘅。隔離嗰嚿蘿蔔呢係我覺得幾好食嘅一樣嘢，因為佢索晒嗰啲味啊，而且亦都夠腍。咁啊，亦都呢係冇乜渣嘅，個蘿蔔係做得幾靚嘅。咁啊，另外有嚿豬紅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呢第一次食呢啲船麵呢啲啊，咁啊，所以呢都唔係太清楚佢有啲咩配料，但係呢食落去呢，嗰啲配菜呢又做得幾好嘅喎，唔錯嘅喎。咁我呢碗船麵呢，我覺得呢就幫佢拉翻唔少分數啊，因為之前講嘅海南雞就比較係正常啦，唔係話好好，但係都唔算得上差。咁之前食過嘅嗰個炒河呢，就我啊覺得比較一般啲，都扣咗唔少分，特別有啲海鮮呢，淡而無味嘅。咁啊，今次再下午茶呢一個嘅船麵呢，就幫我拉，即係幫佢拉翻唔少分數，因為我覺得呢，就係呢個真係做得幾好，尤其是個湯底濃得嚟唔會好鹹啊，呢個係好緊要。因為如果大家有食過一啲嘅粉麵鋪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個湯底好濃好深色，但係好多時都係整色整水嘅，完全係冇味嘅，亦都有試過。有啲呢係好鹹嘅，亦都有試過。咁呢度呢係做得啱啱好。咁份量嚟講，如果以下午茶餐嚟計呢，頭先嗰碗粉呢，咁啊，另一個小食嘅，另一個小食再加杯嘢飲呢，熱飲計呢，都係講緊45蚊，係咪好平呢？唔係好算，但係如果你話又有小食，又有嘢飲，而又有一個嘅一碗份量都唔算細嘅粉麵咁樣嚟食呢，其實我都覺得都可以接受噶啦。咁即係整體嚟講，呢間金房呢，你問我會唔會嚟再嚟呢？食晏晝呢，我就未必會再嚟。咁啊，除非即係同事一班人話去食嘅，咁啊可以去試下咯。因為佢大台比較多，細台咧就比較少啲嘅。食飯時間咧，你係100%咧一定要搭台嘅，而且可能會坐得好逼添。逼嘅意思可能係一張4人卡位，如果你有5個人咧，都要夾硬坐落去。又或者係一張大圓台就坐8個人，當然啦，你係4個4個或者4個5個咁樣啦，就會逼少少啦。今日咧下午茶呢一個船河係有驚喜嘅，我自己咧第一次食，我自己覺得呢個係金邊粉啊，咁我就覺得咧係都做得幾好食嘅，而且咧我要咗杯咧就菜蜜，係唔需要另外加錢嘅，咁嗰杯菜蜜咧其實都係即係正正常常咧，個味道又唔會話太淡，亦都唔會話太甜嗰種，係比較適中。咁另外咧就因為我同我同事一齊食啦，今次咁所以會有2個小食啦。其實本身係1份啦。咁有一個類似春卷咁樣嘅嘢咧，咁其實都做得幾唔錯嘅，即係食落去咧個味道都幾好。咁另外就要咗個泰式甜品啦，今次就係一個嘅椰汁糕啦。咁都係正常嗰啲泰國式嘅甜品嗰啲做法味道，咁都係可以。咁所以咧呢間金房咧，我覺得咧佢個下午茶咧，似乎就好食過個午餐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午餐可唔可以叫啲船河咧？咁都可以嘅。咁要望翻嗰張時日午餐有冇呢個船河就會抵啲啦。如果唔係就會係散叫啦。值得一提咧就係呢度嘅下午茶咧，其實佢係到4點啊，因為咧佢4點之後咧就會落場嘅。咁所以咧就即係如果要嚟食咧就4點前，即係3點零鐘你就要嚟嘅，因為 last order 就係3點零鐘嘅。不過咧，通常咧一般嚟講，如果你平日計咧，黃埔依條街基本上都係冇乜人嚟食噶啦。簡單嚟講啦，呢間金房咧，第一次嚟食嗰個海南雞咧，就評級係中性咧，可嚟可唔嚟啦。第二次食咗嗰個炒河之後咧，就下調咗個評級，就真係非必要都唔會嚟啦。今日同事話想食嘅，再嚟食埋個下午茶咧，又提升翻個評級喎，呢個船麵幫佢拉翻啲分數，即係都係去翻可嚟可唔嚟嘅階段，但係大家可以試下個下午茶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呢個分享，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海南雞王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